歡迎繼續收睇博物館嘅系列啦。咁博物館入邊就有好多嘅錶啦，咁但係我就想揀一個系列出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就揀咗 Pilot 嘅手錶，想同大家講一講嘅。如果有睇過我之前嘅片，都有介紹過呢隻 Zenith 48mm 嘅 Pilot 手錶啦。咁我又醒翻起其實博物館係有翻佢2012年57.5好有份量嘅嗰隻 Zenith 嘅 Pilot 手錶。咁不如就借呢個機會一次過講埋其他嘅 Pilot 手錶啦，因為大家眼利嘅朋友亦都會見到有兩隻非常之特別嘅 Pilot 手錶嘅。喺呢度呢，博物館就準備咗4隻嘅 Pilot 手錶，等我哋做一個分享啦。左邊嗰兩隻呢，其實就嚟自於2次嘅世界大戰德軍嘅。第3隻就係 Zenith 喺2012年推出嘅一個限量版啦。而右邊嘅 IWC 呢，就大約喺2016-17年推出嘅一個致敬版本啦。咁你會見到全部 Pilot 嘅手錶呢，都有兩個特色嘅特徵嘅，就係個錶盤係超級大。呢度全部都係講緊 55mm 同埋 57.5mm 嘅，相比我頭先 48mm 嗰隻即刻望落去好細啦已經。咁另外一個特徵就係全部嗰個框呢都係超級大嘅，方便佢哋戴住手套呢都可以操作嗰個手錶。咁你會見到呢，左邊嗰兩隻呢都係 base 翻一個 Type B 去做嘅，而 IWC 個就係 Type A 啦，就係當年嘅德軍呢要求嗰個製錶商呢就分別做咗 Type A 同埋 Type B 嘅。咁不過 IWC 嗰個 Type A 呢就唔係好原著翻啦，因為 Type A 正常就唔會有小秒針嘅。而德軍做飛行錶呢，其實又係可以開一集去講，因為實在太多資料去講。咁我左手邊嘅呢一隻呢，就叫做一個 RAM 嘅牌子啦，就唔係好 sure 嗰個讀音點樣讀，因為都係德文啦應該。右手邊呢，就係 Laco 啦，呢兩個 brand 呢，其實分別佢哋都仲賣緊錶嘅。咁 Laco 就會比較出名多少少啦。今時今日亦都買得翻呢一隻 55mm 嘅手錶嘅。咁呢兩隻有咩特別呢？話說當年嘅納粹德軍啦，就為咗準備呢個2次嘅大戰，咁就邀請咗5間嘅錶廠去幫佢哋做呢啲飛行嘅手錶。咁有第一隻嘅 RAM 啦，咁有 Laco 啦，有朗格啦，有 Stowa 啦。咁另外仲有一間就係瑞士嘅 IWC 嘅，瑞士錶廠嘅 IWC 嘅。咁德軍就揾咗呢5間啦，分別幫佢哋做一個 Type A 同 Type B 嘅一個手錶嘅。所以呢兩隻呢都非常之有份量，完全係嚟自於2戰嘅時期嘅。咁有冇上過戰場就唔係太清楚啦。但係你都會見到一啲歲月嘅痕跡啦，都花晒嘅成隻錶，好似真係打過仗咁嘅。一開始呢，其實就先做咗 Type A 先嘅，咁 Type B 就係之後推出嘅。Type B 嘅特徵呢，你會見到就係有2個圈啦，2個 layer 啦，叫佢做。咁而你會留意到一個大嘅特徵就係呢，佢哋唔可以有任何嘅 logo 喺嗰個錶面度。呢個亦都係嗰個德軍呢要求啲錶廠去唔可以擺任何 logo 喺個錶面啊，甚至乎錶底都唔可以睇到。而個錶側邊就寫住咗 FL23883啦。FL 係一個德文嘅簡寫嚟嘅，意思即係 flight number 啦。而23個意思就即係呢隻錶呢係專俾嗰啲揸導航啊、偵測飛機嘅飛機師啦。883就係一個認證啦，專做一個航空測試嘅一個認證嘅 office 俾出嚟嘅。就算今時今日買嘅 Laco 手錶呢，佢都會保留翻呢一個 number 喺度嘅。另外你會見到呢皮帶其實基本上都一模一樣，因為係照跟住軍方要求咁去做噶嘛。咁個殼就會有少少出入，因為可能每間廠呢用唔同嘅機芯，有啲可能用薄啲，有啲用厚啲。咁個殼就點都唔會一模一樣噶啦。個面就膠面啦，你會見到一定係花晒噶啦，咁多年。個夜光物料呢，仲係用緊 Radium 嘅，即係 Panerai 嗰個 Radiomir 嗰個夜光物料啦，仲係放射性嘅，亦都唔可以日常佩戴，所以我依家都冒住生命危險咁攞俾大家睇。
咁官方就話說當時就製造咗2萬隻到啦，咁只係得翻依家今時今日呢，得翻1萬隻流通嘅啫。咁 Laco 呢一隻呢，都算幾靚仔嘅咧，你見到算 keep 得幾好嘅啦。其實係撬開標蓋嗰個標底嗰個位呢，會有啲花啦，呢個就在所難免啦。頭先都講過啦，任何地方都唔可以見到 logo 嘅。標底你會都見唔到 logo 嘅，因為呢個亦都係軍方要求唔可以見到任何 logo。你打開嗰個底蓋呢，就會見到啦。好，睇一睇下啲 close up 先。咁呢隻就係 Laco 嚟嘅，而呢個樣呢，就係 Type B 啦。我講過有2個 layer 啦，我個人就中意 Type B 多啲嘅。咁側邊亦都有翻呢個 number 啦。咁你會見到呢 Type B 呢，佢唔係每一個數目字呢都有夜光塗層嘅，就算今時今日出嗰啲呢都跟翻嘅。既然一場嚟到啦，咁放上手俾大家睇睇啦。55mm，我隻手呢就得6.33寸嘅啫。超級巨型，我諗都唔會咁樣帶出街嘅啦。今時今日，因為飛行員呢，就佢始終會着住件褸啦，件褸都唔薄啦。咁而再將隻錶呢戴上褸嘅出邊呢，咁55mm呢都仲算合理嘅。咁亦都攞隻今時今日嘅48mm啦，48mm其實已經好巨型噶啦。但係咁樣比埋之下呢，即刻覺得隻48mm呢，咁樣睇呢，以為隻48mm好細隻。跟住呢隻就係Cine喺2012年推出嘅一個特別版啦，佢只係限量250隻嘅啫，用 Titanium 去做嘅成隻錶，雖然好大隻，但係都幾輕嘅。而當時你會見到呢，都未有 Pilot 個字，就咁淨係寫住 Special 嗰個字眼啫。非常之巨型啊！呢一個你會見到呢隻就57.5mm嘅，拍埋我隻48mm度呢，又係已經爭1個碼㗎啦。如果有睇翻我之前介紹嘅嗰個片啦，都有解釋翻呢個樣式呢，其實就嚟自於當年1950年代、40-50年代Cine做咗一個飛行鐘嘅呢一個鐘嘅一個樣嚟嘅，咁亦都有翻一個洋葱的啦，我哋叫佢做方便戴住手套都可以操作嘅。你會見到呢個機芯都非常之有分量，本身個機芯個直徑都非常之大嘅，因為佢係用喺呢以前嘅一啲舊式嘅機芯嚟嘅，用喺仲係用一啲陀錶嘅技術啦，同埋用喺一啲飛行儀器嘅上邊嘅，所以你會見到超級巨型，連個擺輪呢都好巨型，好巨型。咁喐起上嚟呢，亦都嗰個擺輪係超大聲添嘅，所以有啲人呢就叫呢個錶直情叫佢做手榴彈嘅，即係有啲突突突突突咁嘅聲呢。咁本身呢隻錶呢就好精準啦，攞咗天文台認證啦，都唔夠，仲要本身呢個機芯呢係準到攞好多獎添。咁2012年推出至今呢，就奠定咗 Pilot 錶嗰個樣式啦。而我自己戴住嗰隻就係2014年推出嘅一個 GMT 版本嚟嘅。因為呢隻都算係一個近代錶啦，所以博物館係亦都可以俾我哋去上一上鏈去睇一睇嗰個動感啦。咁佢就冇一個旋入式嘅，直接上鏈就你見到已經喐㗎啦隻錶。頭先都有講過啦，隻錶嗰個擺輪好巨型，巨型到呢，甚至乎佢喐緊嘅時候呢，你都會聽得好大聲，嗒嗒嗒嗒嗒咁樣嘅，所以我哋就叫佢做一個手榴彈嘅。現場聽呢就真係幾大聲嘅，等我試下攞個咪睇下錄唔錄到佢嗰啲嗒嗒聲先。
咁多隻 Pilot 手錶呢，我都仲係好中意 Zenith 嘅呢一個樣，特別是嗰個數目字啦，好靚好靚，亦都好立體嘅。你會見到佢唔係一個平面嘅，佢係突咗出嚟嘅，全部都係夜光塗層，做得好靚好靚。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個 Zenith 嘅 Pilot 嘅樣。咁你會見到寫住 Special 啦，當年都未寫住 Pilot 呢個字眼添嘅，亦都寫住 Chronometer 啦，同埋一個 Power Reserve 嘅一個指針，48小時啦，我哋會見到。而之所以中意玩錶嘅人，普遍都中意手上鏈呢，因為始終冇咗個自動舵呢，成個佈局俾你睇晒呢，好靚好靚。咁呢個就係頭先我哋睇到嗰個巨型擺輪啦，亦都錄咗音俾大家聽啦，超級大聲嘅一個走時。整體成隻錶個打磨都做得非常之好，非常之靚嘅。咁最尾呢一隻 IWC 呢，相比頭3隻嘅話呢，就可能爭啲一個獨特性啦。咁呢隻就2016年，應該16-17年左右推出嘅限量版嚟嘅，算係致敬翻呢一啲飛行錶啦。佢本身就跟埋呢一個皮嘅座啦，俾你去擺隻錶咁樣去觀賞咁樣啦。咁我哋攞隻錶嚟睇睇先啦。睇翻啲記載呢， IWC 就主要係1940年嗰陣時幫德軍做咗錶啦。咁1940年都屬於一個 Type A 嘅樣式啦，而所以亦都因為咁 IWC 係冇做到 Type B 嘅。不過有樣嘢唔係好明啦，點解佢用咗一個小秒針啦？因為正常 Type A 係用翻一個大3針咁去做嘅。成隻錶就 Titanium 啦，所以呢隻錶都幾輕嘅。整體嚟講，出嘅嗰年呢，同時佢亦都出咗個 48mm 嘅。咁 48mm 嗰個呢，就主要多咗個窗口仔啦，睇翻嗰個擺輪個位置啦。咁我諗 48mm 都係比較接近日常嘅佩戴啦，而 55mm 呢，就致敬翻當年嘅一個標準 size 咁。IWC 嘅 Pilot 呢，始終佢係跟照翻 Type A 啦。Type A 本身個錶面就唔係太過豐富，我個人就麻麻地嘅，所以一直都未有興趣買 IWC 嘅 Pilot 手錶。本身就跟咗支藍針咯，藍針其實亦都係當年飛行錶嘅一個標準嚟嘅。全部都係藍針嘅，你會見到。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小3針啦，亦都有一個鑽石型嘅一個框。咁就100隻嘅啫，只係做咗100隻。咁就亦都寫住55啦，呢一隻 55mm 嘅飛行錶，當然就要試下嗰個夜光性能啦。而有啲奇怪喎，因為照道理 Radio Mia 呢就唔應該再夜光㗎啦，應該冇晒夜光。呢樣有啲唔係好明點解啊？係咯，用夜光緊。咁今時今日嗰啲已經用晒 Super Luminova 啦，當然係超級光啦，亦都唔係再放射性啦，亦都冇毒。IWC 亦都係啦 ，Super Luminova 好光嘅，係有啲唔係好明白兩隻 Pilot 點解仲會有夜光嘅物料呢？因為都係講到明係仲係用緊 Radium 呢一個物料嘅，即係 Panerai Radio Mia 呢一個物料啦。咁你會見到 Laco 支針呢，其實已經冇咗夜光噶啦 ，RAM 嘅都仲好光。咁呢度就試一試咗個夜光俾大家睇一睇啦。我諗博物館入邊最具話題性嘅飛行錶都俾我攞晒出嚟拍噶啦呢一集。不過博物館實在太多錶啦，我希望嚟緊可以慢慢咁拍佢哋更加多嘅片啦。咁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大家掛住買錶嘅同時，有冇投資 crypto 嘅產品呢？CoinUnited.io 係亞洲最大嘅加密貨幣平台，依家喺 CoinUnited.io 度開返個加密貨幣錢包，支援超過10萬種加密貨幣。呢個錢包同時提供高息活期同埋定期存款，部分加密貨幣嘅存款年息更可以高達25%，連最近好 hit 嘅 NFT 都一樣可以交易到。
客戶服務嘅支援更加係全天候24小時，夜闌人靜嘅時候睇完我啲影片之後，都一樣有客戶服務嘅支援。開 account 嘅時候記得入埋邀請碼 Watch Cataflog， 你就會得到30蚊美金等值嘅 Bitcoin 啦，賺多啲錢咁咪可以買多啲錶咯。